今日整個鹹蛋節瓜肉片湯。呢個湯水咧，喺香港嘅家庭咧真係十分之普遍。咁我今日買咗啲瘦肉啦，呢度啲瘦肉又貴咗，195蚊1公斤。原本我想買水剪嘅，啲水剪咧係234蚊1公斤。咁我諗下，不如都買瘦肉就算啦，反正都滾湯。咁呢度280克啦，就54個6，真係好貴。節瓜2隻，呢度1斤。鹹蛋我用3隻啦。呢度薑一片啦，咁我已經咧用刀拍扁咗。我唔記得係《本草綱目》啊，還是邊度講鹹最下火。咁呢個鹹蛋肉片湯咧都應該下火嘅。咁呢個湯咧冇睇少佢啊，都賣咗70幾蚊，咁貴咧，一個咁簡單嘅湯都賣咗70幾蚊，真係民不聊生。節瓜去咗毛，洗乾淨，切片。瘦肉洗乾淨，吸乾水。點解我哋一陣會醃肉加水呢？而家又吸翻乾佢呢？因為而家呢啲水呢，佢有啲血啊，咁會腥嘅，所以我哋吸翻乾佢先。瘦肉切片。雖然我哋俾3隻鹹蛋滾湯，咁嗰啲湯都會鹹，但係啲肉呢，我哋都要俾啲底味俾佢嘅。我哋俾啲鹽醃下佢，半茶匙鹽，些少胡椒粉，1/4茶匙糖。咁我哋撈勻啲糖同埋胡椒粉呢，醃下去，啲鹽俾落去有啲底味。咁我哋撈勻咗啲鹽之後呢，我哋加少少水落去，加水嘅目的呢，就等佢滑啲。咁 OK 啦，我哋加啲生粉落去，加1茶匙嘅生粉，撈勻佢。咁撈勻咗啲生粉之後呢，我哋加1湯匙嘅油落去。等啲肉滑啲啦，同埋咧佢可以封一封啲肉汁，跟住一陣嗰啲湯咧我就唔再加油噶啦。咁啲鹹蛋咧，我哋刮咗嗰啲泥佢，分開個蛋黃同埋蛋白啦，因為個蛋黃係需要多啲時間煮。我呢度呢係2公升嘅水，咁就已經煲滾咗啦。咁我先落咗1片薑先，跟住我再落啲瘦肉，
咁我哋鬆一鬆開佢，跟住落埋啲節瓜，落埋個鹹蛋黃，冚蓋煮滾佢啦。滾咗煮5分鐘都 OK 㗎啦，跟住再擺個蛋白落去。而家又滾咗啦，咁我中火再煮佢5分鐘，將個蓋咧打開少少，費事佢會滾瀉。依家咧我就中火滾咗佢5分鐘㗎啦。咁我哋睇下點先。唔同嘅爐咧有唔同嘅熱度㗎。咁你呢啲滾湯其實唔需要煮太耐，你確保所有材料熟晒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可以俾個蛋白落去啦。咁我哋輕輕攪下佢啦。擺完啲蛋白咧，我哋要等佢大滾，滾翻透。試一試個味啦，睇下啱唔啱啦。好似淡咗少少。咁我加翻適量嘅鹽咧，呢度大約加翻大半茶匙，攪勻佢。OK 啦，好鮮甜。等我試下個湯先。好清甜啊！試下啲節瓜先。雖然唔係滾咗好耐，不過都好腍，好好食。